哋講解呢個嘅 lead training 嘅。咁個時間頭先都提過，會去到大概11點半到啦。咁一陣有啲咩問題，大家都可以隨時發問嘅。咁就唔該晒你。好，咁多位同事早晨啦，咁樣今日都好高興可以同大家見到面，咁樣就分享下環保嘅一個概念嘅，咁同埋得着啦。咁首先我哋都想介紹下我自己公司先嘅，我哋係 Colliers，咁就係今次為你哋千禧酒店咧獲得全港第一間即係攞到 LEED 嘅認證顧問公司啦。咁我就係 Nicholas 啦，頭先都啱介紹咗，你哋可能都會即係之前見過有啲同事都會。咁呢個同事啊嘛 Catherine 啦，咁我仲有位同事叫 Nathan，佢就會佢嚟緊嘅，而家塞緊車咁落大雨都係啦。咁我哋一齊不如嚟講解下，即係咩嘢係 LEED 同埋係可以係互相希望可以能夠互動一下咯，即係可以玩啲遊戲啊，即係咁到最後。咁好啦，我先講下即係今日會有啲咩 topic， 有啲咩嘢我哋會即係一間會講到嘅。咁首先就係即係個簡介啦呢個。咁第二就係即係大概我會講下咩嘢係 LEED 啦咁樣，同埋係咩嘢係 ESG 咧，亦都係會講啦。咁就亦都會最後可能會有個小組討論，同埋係Q&A session， 即係你可以問問題，亦都可以係啦，即係問翻我哋咁得，或者係咁到時如果你哋冇人問問題，就可能我哋問翻你哋啦，到轉頭。咁我不如我先介紹下即係咩嘢係 ESG 同埋咩係可持續發展啦嘅分別。之前有冇人聽過？不如聽過嘅就請舉手啊！不如係啊，冇都唔緊要嘅，咁就啱啦。今日就入正題啦，我正式。咁我先介紹下咩係 ESG 啦咁樣。其實 ESG 咧就係一個簡稱，即係中文就叫環境、社會同埋管治啦。咁大概環保方面、環境方面咧就係即係有啲咩，即係平時你哋諗到嘅，可能係即係氣候變化啊，或者全球暖化啊，可能係講緊啲即係慳電啊，可能減碳啊、慳水啊，咁都係關環保、環境嘅方面事嘅。咁 social 就係即係社會啦，大家應該都聽過之前。譬如你話好似嗱呢啲機會平等啊，或者即係有啲即係民主社會啊咩呢啲全部都係有關啦，即係人權啊呢啲全部都係叫做社會啦，即係可能係性別啊、種族啊咁樣呢啲都係叫一個平等嘅意思。咁我諗 governance 就係即係管治啦，即係你點樣管佢咧？譬如即係可能係 set 啲 policy 或者係可能有唔同嘅政策咁樣去管翻呢啲嘢咯，即係。咁我諗 ESG 其實又唔係，即係又唔係一個真係額外嘢嚟嘅。而家其實講真，全世界都好盛行㗎啦。全世界公司啊，或者係可能係好多政府啊，都好睇重呢個概念嘅。咁首先即係環境啦，就我哋可以做啲咩咧？即係譬如你哋酒店或者係唔同公司，咁我先介紹下，即係你可以減少呢個廢物嘅產生啦。咁你可以即係可能係減低唔好用咁多廢物啊，即係可能同埋係電嗰度可以慳到就慳咯，即係所有嘢都係，即係唔係佢哋唔用，但係就你哋慳到，即係就應該係慳咗佢咯，就盡量就可能為地球出一分力，為社會出一分力咁咯。係啦，咁社會方面咧就係即係要尊重多元化同埋包容性啦。咁頭先都講過啦，即係好似你話機會平等啊，或者係即係種族啊、性別啊嗰啲咁啊，即係冇咁多歧視啦咁樣。咁就同埋確保喺一個健康同埋安全嘅環境之下咯，即係所有嘅同事或者可能係所有人咧都要希望喺即係工作喺一個咁嘅環境之下咯，係啦。咁同埋係管治方面咧，就即係你要係遵守翻啲規則啦，頭先講過，即係一啲政策啊、一啲規矩啊咁咯，即係寫一啲咁樣係啦。咁啊透明度都當然要高啦，即係所有嘢。咁好啦，不如我先介紹下，即係你哋攞到全香港第一間嘅酒店，即係成為攞到 LEED 嘅，咁樣就我先介紹係咩嚟啦，一個 overview 俾你哋。即係咁大概有冇人之前喺酒店會最近見到有呢個牌咧？唔知你哋有嘅，不如舉手啊！仲有冇？後邊仲有冇同事？咁大家有冇概念？佢大概係啲咩嚟咧？唔知會唔會？有冇概念啊？大家有嘅可以嗌出嚟嘅，唔緊要㗎，直接講得㗎啦，有嘅。冇啊，咁唔緊要，得我同我講咁樣。咁係啦，呢個牌其實就係即係講緊係即係一個，我而家介紹下啦，就係一個英文就叫 Leadership in Energy and Environmental Design。咁其實中文係叫做能源與環境設計領導力嘅一個認證。咁究竟佢係即係咩嚟嘅咧？其實佢就係即係一個
認證咯，即係一張 cert 係即係話代表呢間酒店係個管理同埋係個維修做得非常之好咯，係啦。咁我轉頭我會即係詳細地介紹一下係介紹咩嚟嘅。咁好啦，咁樣最近即係你哋公司都應該大家知道，即係你公司係攞咗全香港第一間即係有啲 O&M 認證，有72分，即係嗰個金級嘅豪華酒店啦，應該係啦。咁呢一個其實就 based on 啲 benchmark 即係呢個 scorecard 去評估嘅，例如即係啱講過頭先，即係譬如交通啊，即係你哋搭咩車翻工啊，每日同埋係即係可能係講到水啊，即係水嗰個表現咯，即係你用幾多水啊，用幾多電啊，同埋係即係講緊你哋啲可能係採購嘅一啲物資啊，即係究竟係咪環保啊咁樣嘅。咁啊，跟住之後仲有講到即係廢物利用啊，或者可能係回收啊嗰啲咯，係啦，咁啊都有關係嘅呢啲。咁啊，最後啦都會講到下即係一啲講室內空氣質素啦。咁即係譬如呢間房，你覺得係冇舒服咧，即係夠唔夠冷氣咧，或者佢個通風夠唔夠咧？即係冇講冷氣啦，我哋始終做環保嘅，即係就唔可以開得太熱好啦，即係譬如18、9度或者好大風咁樣嘥好多電源咗。咁就睇下你夠唔夠舒服，夠唔夠流風咯呢種氣。係啦。咁其實第一即係講到譬如 ESG 啦，攞到 LEED 啦，咁係有啲咩好處咧？咁啊，第一慳到錢啦，你哋業主即係可能老闆當然會好開心啦，即係係啦，同埋其實咧慳咗錢之餘咧都會消耗咗好即係較少嘅即係啲能源嘅，即係電啊或者可能係煤啊嗰啲咁樣。咁啊用水啊當然會即係用少啲咧，即係會咁啊慳到錢啦，所以咁之後咧你哋即係可能係採購方面咧就買少啲，即係用一啲比較環保嘅物質咯，可能係或者廢物利用都可以係一個方法嚟嘅。咁啊，同埋提高一個更加好嘅即係室內空氣一個質素咯，係啦，啱講過頭先，即係間房即係冇咁焗，可能係空氣流通啲咁咯，即係可能係唔一定係冷氣嘅，可能佢係開咗多啲門啊，或者可能佢係嗰個設計啊方面都會可能嚟到呢樣嘢嘅，即係有呢個我先追住你考慮嘅。係啦，咁我都介紹下啦，其實唔同嘅一個認證，呢個認證即係佢有6分級嘅。即係由40至49分，即係如果你頭先嗰張表上面你係40至49分嘅咧，就係啱好合格嘅啫。咁第2到50至59分咧，佢就叫做銀級咯。咁就即係都叫做 OK 啦，但係我一般都唔會建議啲客去攞嘅。如果得銀級或者係得啱好即係認證嘅話，咁60至79分咧，我哋就覺得啲客係真係值得攞嘅開始，即係好值錢嘅呢樣嘢就。咁而家你哋酒店其實就係72分啦，啱所講，即係唔知大家有冇聽書？即係72分就係一個金級嘅認證咯，咁就而家就係喺金級嗰個水平嘅，咁再高啲咧都有嘅，就係白金，咁就你要攞80分以上先至會有㗎啦。咁呢個就可能要你哋更之後更加嘅努力啦，即係因為3年之後咧就可以續牌嘅，咁啊要睇你哋努力嚟，爭得唔多嘅，爭8分嘅啫。咁可能你睇喺水啊、喺採購啊，或者可能喺啲種多啲植物啊方面咧，就即係去攞到呢個。佢目標就係攞去呢個白金咯，咁啊睇下要大家同事加倍努力啦呢樣嘢。咁我都不如詳細啲介紹下，即係你哋大概每一個 benchmark 係講緊啲咩嘢啊？即係千禧新世界酒店係點樣攞到呢個 LEED O&M 嘅金級認證咧？咁好啦，頭先我都 show 過俾大家睇啦，即係佢大概係有啲咩元素去攞到，有啲咩評分準則去攞到呢個金級水平嘅。咁啊，第一即係頭先都講過啦，交通同埋水電同埋垃圾即係可能物資資源回收方面啦，咁啊同埋室內空氣啦，我都大概全部講一講啦，我都會可以係啦。咁其實咧呢個係呢個表現佢嘅分數咧，就係基於即係喺美國綠色建築嘅一個機構嗰度係去評翻嚟嘅，即係類似攞米芝蓮咁啦。如果你哋即係大概一個概念，簡單啲講。咁就我哋會嚟做，會影相啊，會嚟度啊，揾同事嚟即係做好多 site assessment 啦，即係一個係現場嘅一個評估。咁就即係之後佢就會去睇我哋嗰啲資料咯，我哋交上去嘅相啊，一啲數據啊，咁樣就會評分，即係去睇下，去評估下係咪真係去到呢個金級水平，或者去白金，或者係得銀級咁咯，係啦。咁首先啦，我就先講下即係你哋交通嗰個方面啦，咁樣即係因為你哋酒店其實咧個位置都非常優越嘅，咁就喺2個地鐵站中間，就喺紅磡同埋喺尖東中間，咁就行去2個地鐵站都係10分鐘嘅啫。咁
咁我哋就其實都即係我哋同事咧都做過一個網上嘅員工通行嘅調查嘅，咁就睇下你哋每位同事每日係平時點翻工咯。咁就即係我哋覺得分數都非常理想㗎啦，即係90%人都係搭公共交通工具嘅，都唔會話係即係揸車啊或者係的士啊或者 Uber 啊嗰啲咁翻工嘅。咁即係呢樣嘢就反映到其實成間酒店咧嗰個每一個人嘅使用一個碳嘅足跡啊，即係因為你係用到好多碳，因為揸車或者搭的士或者係搭 Uber，因為一個人你即係可能係即係每日消耗咁多碳咁樣，即係都唔少啦，都要日有要成咁當然。咁你交通工具就即係少好多咯變咗，咁你巴士啊、地鐵啊咁樣船啊嗰啲可能係就會即係用少好多碳咯，你一個人你就會慳好多咯變咗。咁係非常之理想嘅呢個，就有14分，呢個13分，係啦。咁我不如我再講下第二樣嘢，就係用水嗰方面啦。咁你酒店咧，其實就點解會用水用得即係比較咁好咧？即係其實唔係間酒店都得嘅呢樣嘢，因為始終你每一個客人，你喺房，你喺可能佢自己係食嘢咁樣咧，或者喺廁所可能要去好耐咁樣，你即係要嘥好多水㗎啦嘛。咁其實好多酒店都用水都係唔得嘅。我哋之前試過好多間唔同嘅酒店，喺香港好或者喺大陸好，喺全世界都試過。咁都係可能係得個即係可能係6分先合格㗎嘛，因為嗰個基於嗰個評估係，咁佢可能得2分3分嘅啫。咁樣，但係你哋酒店咧用得好嘅原因咧，我哋都大概揾到係因為你哋用海水化淡，咁可能都係同你哋嘅地理位置相關嘅，因為佢近海啊嘛，咁就變咗可以用海水化淡嚟做沖廁咯。咁就變咗會用少好多淡水咯。始終香港唔係多水源啊嘛，佢得嗰幾個水塘同埋普通江水都係靠。係啦，大概就係即係咁樣就會變咗用少咗好多水咯，會慳咗好多水咯，係啊。咁喺能源方面咁樣就我都講一講啦，大概。咁其實咧就因為酒店用電都用得唔多嘅你哋，因為咧佢就係用 LED 燈為主。咁其實而家咧就全部好多地方咧，你大部分地方咧都係改咗 LED 照明嘅。咁其實呢樣嘢咧就會係因為 LED 燈佢係一樣做到一咁嘅即係照明嘅效果啊，但係咧佢係用少好多電㗎嘛。咁你比傳統嘅一般天白光盤嗰啲咧，即係你都會用少到電嘅，咁就所以會都好高分咯。用電方面就都有33，好似都有28定29分咁嘅。係啦，咁你可能你喺屋企都可以考慮下，即係換 LED 咯，咁樣就因為始終係會慳好多電㗎嘛，即係 LED 嘅話，咁就比起傳統嘅光盤係啦，咁交少電費都交少好多啦。連長頭先都講過。咁同埋咧，第二就你哋啲 T 啊，你哋啲型號嗰啲咧，其實都非常之靚嘅，係用得。咁啊，用一啲即係當然機電署認可㗎啦，同埋可能係即係歐盟認可㗎啦。咁呢啲都係非常之好，都係對你哋即係攞呢個認證係有利嘅，因為佢會用少好多電啊嘛，即係啲即係如果係機電署認可嘅話就咁係啦。咁啲型號都好相關嘅，即係會扯電定係冇人扯電。咁好啦，咁呢樣嘢就係即係咁多同事，可能係唔同部門嘅，可能係有今日見到有工程部嘅，有可能係前台或者 F&B 廚房嘅啦。咁我都想提醒你哋，即係嚟緊呢3年，可能點樣目標去 aim 呢個白金咧？咁首先第一，你哋就記住啦，即係所有譬如呢間房，譬如我哋一間上完堂啦，咁記得就麻煩你哋啦，熄晒啲燈去，同埋冷氣，咁唔用嗰陣。同埋咧，所有譬如呢啲電掣咧，就最好就掹咗佢啦，唔用就真係，因為其實嘥好多電嘅。如果你成日插住喺度咁樣，你又唔係用佢嘅話，係啦。咁啊記住冷氣方面咧，就最好盡量都唔好調得太低啦，太大風太低咁樣。即係我都明白，而家夏天即係都係好熱嘅，其實即係有時都要用好勁嘅冷氣先至搞得掂嘅。但係咧，我就希望即係盡量我提醒你哋就20度以上啦，最好個冷氣就唔好話太過凍啦。咁係啦，咁最好就有盡量用自然光咯。譬如你樓上好似花園廳咁樣，你嗰啲開到窗嘅，即係有窗嘅地方咧，就最好用自然光咯。就盡量即係燈就可能開少啲咯。如果可以的話，即係當然啦。譬如呢度咁樣，你冇可能唔開燈啦，即係。但係就如果可以嘅話，就最好用少咯，就唔係唔用，係啦。咁同埋呢個即係所有嗰啲電掣啊嗰啲咧，即係嗰啲電器嘅嘢咧，都經常要去即係可能係麻煩工程部嘅同事去成日去檢查咯，即係睇下會唔會有啲咩壞咗啊或者損耗啊嗰啲。如果有嘅咧，就最好就盡快去更換或者維修啦，就唔好即係等佢喺度嘔啦。咁喺度嘔可能就會令到你用電多咗，或者係你可能好多嘢壞，咁你成個酒店就做唔到呢個效果，即係攞到認證呢樣嘢，都好唔環保，亦都會係啊。咁
咁好啦，我就講下垃圾方面咧，不如而家。咁垃圾方面其實咧就好多嘢，譬如用完嗱，譬如一個樽咁樣，或者可能係啲膠樽啦，就最好就唔一定要掉嘅。咁就可以有回收或者可以重用，咁都好多方法即係去廢物利用嘅，係啦。咁就即係目標就當然係即係清理晒垃圾，即係所有嘢攞去回收同埋即係最好盡量攞去啲廢物，即係嗰啲即係處理即係重用啲垃圾啦，咁就可能係啦。咁啊即係進行一個即係零廢嘅呢個審核咯，即係同埋分析咯，即係就要咁啊都要了解下自己垃圾係咪真係需要抌嘅咧，或者可唔可以重用，或者係可唔可以係回收咧咁樣。如果唔可以重用就回收咯，最好嘅。係啊，咁啊即係通常如果你譬如包裝咧，譬如廚房嗰度啦，同事啦，咁就最好就減少嗰個尺寸同埋數量咯。咁就亦都可以降低風險同埋即係提高嗰個效率嘅啫。係啦，因為你始終你包少咗咁咧，就即係用嘅嘢咧就會少咗，嘅資源就少咗㗎啦嘛，咁啊少啲就真係少得差啲嘅。咁啊係啦，咁都即係可能所有嘅同事去參加啦，呢樣嘢就即係真係要大家出一分力參與下啦。咁啊廢物方面就希望可以注意下。咁好啦，我先講下即係而家廢物嘅效能啦。咁其實你哋酒店咧，我都嚟揾同事睇過一次，同埋係即係我哋自己係啦都有睇過你啲相啊，即係我都對你酒店都認識唔少啦。其實就最近我知道你哋將所有嘅一次性膠樽喺啲房嗰度咧，就改咗係用玻璃樽嘅去裝水。咁呢樣嘢咧就會減少咗垃圾咯，因為即係始終膠樽你好多客嗰啲你用一次佢出街可能就抌咗去㗎啦嘛，即係飲完一次。但係玻璃樽佢就可以重用，可以洗翻去。咁啊，同埋亦都鼓勵到佢哋咧，知道自己可能帶唔到出街個玻璃樽，咁佢就即係每一層你哋我都見到有啲飲水機啦，即係加咗部，咁就佢哋會鼓勵佢哋自己去帶個水樽過嚟咯，或者帶個熱水壺嚟裝水咯，係啊。咁好啦，我哋而家啱講完垃圾，就不如講下最後嗰個，即係都俾一個 credit 咧，叫做室內空氣一個環境嘅品質表現。咁其實首先咧，我哋點做咧呢樣嘢？即係我哋做嗰個即係 site work 之前咧，我哋都自己去做過喺網上做過一個係員工同埋住戶嘅一個滿意程度嘅評分表嘅。咁可能你哋咁多同事都有做過啦之前。咁啊，即係大概會問下你哋對室內每日翻工嘅環境，可能係或者佢哋住客佢哋住嘅地方、住嘅房間係咪就係好舒服啊？即係對佢滿唔滿意啊？會唔會係好焗啊？或者係好嘈啊咁樣？咁我哋都做過，咁呢個評分都非常之好嘅，即係都係有80%嘅同事都話係非常之好，咁我係所以呢個分數都 OK 嘅。咁啊當然啦，我哋即係做完呢個評估之後咧，我哋自己都會揾同事或者係我哋會公司會嚟做一次嗰個即係喺當現場嘅一個評估啦。咁呢個測量咧叫 IAQ 嘅一個測量，咁就係講緊即係度緊一個室內空氣嘅嗰個指數嘅。咁啊我哋會度兩樣嘢啦。就係二氧化碳嘅含度，同埋係一個即係叫做 TVOC，就係即係室內有毒物質嘅一個含量嘅。因為點解要度呢樣嘢咧？因為呢樣嘢先可以反映到你每日喺嗰個地方翻工，喺嗰個地方住，會唔會好眼瞓，或者覺得係好即係可能係有啲有毒物質咁樣會吸咗落去係對人體有害嘅咧。咁我哋都做過個即係現場嘅一個量度咧，測量咧都非常之好嘅。因為即係 CO2 咧，通常我哋嘅標準咧就係佢過1000咧。就唔得㗎啦，即係代表係差㗎啦。嗰個地方可能係好多二氧化碳就會好眼瞓，或者係即係令到自己成日都可能喉嚨舒服啊咁樣。咁 TVOC 嘅程度咧都係非常之好嘅，都係0.1去到0.3上下嘅啫。咁如果你譬如去到0.5、0.6或者係0.7咧，即係就係變咗多個地方係好多有毒物質。咁啊當然啦，嗰個地方如果長坐就會即係可能對肺部啊，對所有呼吸道嘅一啲都唔好咯，即係都會都會好差咯。咁好啦，咁樣其實咧，所有即係頭先我講過嘅嘢咧，都有本可持續性嘅一個手冊嘅一個即係 Sustainability Handbook 嚟嘅。咁就呢個 handbook 就係講咗頭先我哋即係就係管治嗰個部分咯。ESG 頭先我哋開頭嗰陣，即係譬如即係呢個本嘢咧就會講到話，即係而家嗰啲設施嘅一個營運嘅計劃啊，即係點樣去管理啊，點樣去保養啊，你同事可能第日攞白金啊，或者係。即係希望你攞白金啦，梗係或者係繼續保持翻呢個認證啊咁樣啦。咁啊，亦都有講到一個指南，即係一本天書咁樣當係。咁就有講到，即係你哋點樣買啲環保嘅物料啊，或者係買啲認可嘅一啲資源啊咁樣。咁
咁啊，同埋設施維修同埋翻新方面，我哋都會即係講咗啦，即係大概有啲咩物料啊，你又唔好用啲唔環保嘅油漆啊，或者係啲唔環保嘅木啊咁樣啦，都有講到嘅。咁啊，同埋亦都係會有即係會介紹下，即係點樣係空氣質素係非常即係 keep 到咁好嘅水平咯。咁啊，同埋都有講埋即係點樣去清潔啊，即係用邊一隻布啊，可能係用啲咩清潔劑啊咁都會講埋嘅。咁啊，亦都有講到即係當然啦，殺蟲水方面點樣係可能係唔好用啲太過毒嘅一啲殺蟲水咯，係啦，都有講嘅呢樣嘢。咁即係頭先都有講過啦，即係點樣可以有 TBOC，即係點解會即係可能係即係唔差咧？即係你哋係因為用咗啲雪種，即係都係靚嘅雪種嚟嘅，就係冇害嘅呢啲類型體係啦。咁通風方面咧，你雖然你哋酒店咧就冇一個地方可以開到窗，可以係開到門或者係有新鮮空氣入嚟啦。咁但係你哋咧都有用啲機械嘅風扇同埋做啲風機，咁就呢樣嘢咧都會即係加重咗即係對一個室內環境嘅一個保護嘅一個，即係咁就啲空氣會可能係走得快啲，多啲死氣，即係冇咁多死氣焗喺入邊啦。係啦，咁就呢樣嘢都好緊要嘅，即係對於即係攞到呢個認證啊，咁喺室內空氣方面。係啦，咁其實有咩好處咧？即係對你哋都唔係淨係話一個認證，唔係真係攞咗就攞咗嘅喎。其實係啱先開始嘅啫喎。對你哋酒店對你哋員工有咩好處咧？對你咁多同事，咁就即係代表第一就你哋喺一個好健康嘅一個工作地方咧 ，workplace 度做嘢啦。咁就亦都會即係提升咗你哋對工作嘅一個即係滿意程度嘅一個舒適程度嘅。咁就仲有係會營造咗一個使命感啦，即係你哋會有一個即係會話大概係有個sense of belonging啊，咁即係同埋亦都會對你哋即係環保嗰樣嘢咧，都會提高咗認識啦。即係你做嗰啲咩，大概會知道自己係做嗰啲咩係提升咗佢咯。即係對呢個 LED 或者對環保嘅話。咁好啦，咁我哋而家不如即係俾你哋咁多位同事，可能15-20分鐘去討論下，即係唔同嘅一啲案例啦。咁睇下你哋會有啲咩意見。咁之後20分鐘後會你哋去變咗你哋去講翻嘅啦喎，要大概即係可能每一組用1分鐘時間去分享下嘅啦喎，即係大概你哋講我哋講啲咩咁樣。係啊，我聽下你哋講嘅啦，到時就咁可能每4個人，係咯，每4個一組咯，可能4個至5個一組咯。大家咁4個人至5個組，工程部一組啦，好5個，呢邊4個，咁另外同事呢度可以跟埋先啦，台上呢度師傅可以呢度做得，呢度可以做，咁呢度呢個要係係啊，我哋可以問我哋問題得嘅，即係你識唔識？即係點解？一齊睇下，要唔要多一張啊？先，要唔要多張？係咪手成可以睇？唔係啊，唔係嘅就係咁，就係咁即係玩㗎。先呢個問題。OK， 咁呢個咧就係話已經安裝咗一啲智能系統，譬如話啲水啊、燈啊嗰啲，按時間不當使用，即係如果唔識，即係用得唔啱嘅話咧，就可能會令到嗰個效果唔好啊。係啦，咁而我哋喺我哋嚟講咧，成間整個團隊咧，基本上係做好到呢啲嘅，係嘅，你自己經過咗之後咧就1分鐘係啊，即係用得好啦。係啦，咁大家可以傾一傾啦，明白？可以用翻我哋係咯，水啊、電啊、燈啊，或者廚房可能有啲爐頭嗰啲定時會走啲咁啦。即係點樣先至到我用得好？睇到啲整眼鏡係講啊嘛，大家你哋明唔明啊？我快速多元水啦，
明啊，真係。嘅意思係。你唔使啲燈包慳電啊！係即係話係我前發咗先都講啦，即係 ESG 方面，咁即係你哋譬如用緊啲程序，即係就係譬如喺房間程序同屋使用啊或者垃圾分類，即係你可以譬如你酒店係咪有即係可能有個 scheme 我聽過嘅就話係可以咁你如果平均1萬半買，可能你要送一房啦出嚟，咁你可以呢樣嘢放咗一個，你可以即係呢啲客人可以揀咯，即係佢哋而家唔講你。係譬如1萬半買咁樣，佢都橫掂佢都走咗你，咁啊不如佢唔想你走，你唔一當你由佢唔走咯，即係佢自己可能自己走嘅啫。佢用少咗都係又少咗好多水咯，即係呢樣嘢都可以呢個方法去思考。即係佢哋自己就可能係會搞掂，就自己用你啲姐姐啊，就係做水嘅。一自能嘅系統啦，即係我哋慳電。係啊係啊，你可以呢個方向去唔緊要嘅，錯咗得就真係唔介意嘅，我哋係希望你錯嘅，就係咁。會有啲人咧就可以解釋下係咩嚟嘅，大概係啊，真係唔緊要嘅。而家咧住咧就要排。你哋翻嚟出嚟講最緊要係係啊，擺埋佢出嚟講得㗎。就你出去咯，就你去咯，可以慳最多嘅。咁而家就我哋有乜方法？打水喉嘅啫。你寫陣間長語你分享。你哋呢度有冇咩傾到？大概。我哋出去講啫，最緊要，唔緊要嘅嗱，啱與錯唔緊要，邊個出去講最緊要，派代表出去。平時啲係咪同時少啲見到啲係？哦，咖啡室嘅你，係咪跟住 game 嘅？順利買嚟嗰邊。講咩我咧就你講咧就你記得講咩？6點13分嚇嘛，係啊，周春。即係喺佢用嘅啲嘢就最好係即係佢抽咗，即係譬如你呢度冇人開得啦，先你呢間即係即係香嘅。炒咗佢咯，培訓咯，即係玩你嘅問題啊，我嘅問題係如果我係咯，即係話加都冇錢，即係俾咗意識翻嚟，就面上去講解，令到維持做解。哦，我明。係啊，即係都係。就係咁。即係你一出
你用得多翻，即係你平時可能你用咗兩邊先洗一次，你嗰兩邊先洗10次咧，嗰兩邊基本上用唔完㗎。咁你哋會有啲咩 plan 去？多啲少啲嘅情況，即係呢樣嘢啦，即係我當然係攞啲俾你自己可以。洗衫嗰啲儲攞多啲先洗，會唔會可以？但我唔知詳細運作好嘅。有啲咩？可能洗碗碟嗰啲都有，煮嘢食會唔會有啲位係可以？都有。有咩？可以㗎。講晒啦。呢個都係講嘢㗎。呢個都係講你哋喺邊度？即係學生咁樣。即係個細個就喺度學生嚟講應該，唔係叫佢嚟等多錢，我叫佢等多錢。叫佢咩啊？叫佢出嚟講。叫佢出嚟講嘅啫。叫佢出嚟講嘅。叫佢出嚟講。你哋都係學生嘅，你哋係富林呢個。我睇到啲嘢㗎。我諗得3分鐘啦，5分鐘3分鐘。好。咁你做呢個？呢啲做明啦，要明啦，唔係定乜嘢啦，得埋。我哋最緊要你唔講得，我哋驚你哋趕住落去開檔。好，我真係8。應該都爭個幾都得㗎啦，會影響。一陣都會，我叫同事落嚟，阿 Julie 係咯，咁啊，即係今日我哋呢度整咗先，咁聽日多啲人可能。如果係咧，上去嗰邊，可能你講 local speech。OK，係啊，OK，咁樣佢就係咯，我 send 個 message 佢希望嘅，即係佢正式嘅。send 俾佢。好，俾得佢，最緊要佢得閒先啦，得閒先。你老細㗎嘛？我係會。你今日你去教邊度？喺邊度啊？俾個咪你哋講，一人一句。OK 嘅，佢哋 send 唔明嘅。係啊。呢前你由生日部轉翻嚟工人部嗰陣時抄完，你哋做咩嘢？以前你喺餐飲做。我已經係算，但係會覺得係抄完之後，因為用工程部同埋餐飲部幹咗，係咯，但係都 OK 係咪適應到？
主要仲有半餐嗰啲。嗰時係咪仲係華叔嚟㗎？嗰時個 PM 冇人獎。你嗰時讀緊書嘅時候，喺香港讀咩嘅嗰時？哦，hotel manager，即係 Poly 嘅。哦，即係都中意做酒店做呢一行係嘛？咩做嘅酒店？除咗呢度之外，我即係跟阿 Jackson 啫。好似你我，你間房嗰部。有冇方法會 approach 到啊 Jackson？因為佢哋都好似未覆我 email 嗰度，咁我想睇下佢哋係咪冇興趣做或者。冇啊，因為一路都未覆我。我 email 咗佢應該都3次，佢哋都好似我想睇下佢哋即係咪可能有啲困難或者點樣，定可能佢哋係冇興趣做，我想大概都了解下啊。會唔會有方法係咯？可能想睇下可以。係咯，即係同你都 friend 咁都熟。係咯，我都想睇下即係佢哋大概嗰個有可能有困難係有成即係資料方面。咁我哋都俾咗 deadline 就5月11號嘅，佢就一路同你報我。11號之前，係啊，之前就叫佢哋就好似可能俾到啲資料我哋咁樣。因為即係如果要攞啲嘅話，你知道3號就 post 咁呢個 V4，我都想盡快幫佢哋，即係可能係 process 啊嗰啲。我睇下佢哋係咪即係可能有困難，定係完全可能係冇興趣做，係啦都唔緊要，我想大概了解下情況。可能如果你可以就幫手問一問佢咁樣，好唔該。唔係，我哋就 email 咗佢，叫佢 send 翻啲嘢翻嚟嘅，咁就一路都未覆。咁我睇下佢哋大概係即係有冇諗頭，係啊。嗰啲成日俾人清單多，好賣喎。咁佢呢度有咩問題？好，咁各位同事都應該大概都有個結論㗎啦，係咪啊？咁我可以請大家出嚟分享㗎啦喎，應該。咁不如先請第一組好唔好啊？你邊個代表出去講啊？你唔係代表啊？係，不如佢一就佢啊，不如就佢啊，不如就佢啊，唔緊要嘅，真係講講都得㗎，唔怕嘅，唔怕嘅。都得。咁可以試下先，唔緊要，嘗試下先，嘗試下先。譬如話有時我哋酒店咪有啲房客咪有啲玻璃樽水嗰啲狀況嘅試過都有投訴呢樣問題嘅。咁如果咁你到時再即係介紹俾我客聽話，其實都有一個好處嘅，因為又唔使做咁多 storage 擺喺房嘅。如果你有需要，你先至攞嚟用，係好過即係好過你擺晒喺度，即係。係啊，嗰陣喺度用咁啦嘛，係咪先？即係啲玻璃樽就最好擺埋佢咯，即係。係啦，拍賣俾你啫，有得咁用，即係就唔好擺晒出嚟咁咯。係啦。係咯。咁就係你嘅分享呢個。係啊。好，有冇補充啊？有冇補充？有冇補充？可以㗎，可以啊，我講呢個講嘅啫。你話海水沖廁嗰度其實冇乜客問嘅，咁因為係咯，都唔會有咩影響嘛。咁但係你話其他類型設施咧，即係譬如玻璃樽嗰個就好多客問啦，點解都係支水啊？咁我哋會解釋每層有個水機咯。咁佢真係唔清楚，我哋帶埋過去，即係睇下點用咯。咁另外話有個高 green 嘅計劃嘅，另外即係叫啲客唔好執房，咁我哋俾100個 coupon佢㗎嘛。咁嗰個咧就我哋直情會有啲 flyer 或者封簡介咁樣，直情解釋翻點樣唔執房啫，但係會換用品啊嗰啲就令客人放心咯。咁都幾多客人會 join 翻嘅，咁又會幫襯我哋 F&B 啦。咁係咯，另外我哋酒店即係強調我哋有個認證啊嘛而家，咁我哋攤睇有啲 flyer 嘅，有啲聽卡嘅，咁客人見到佢可能都個 QR code 睇下，咁咪就信翻咯。好啊好啊。係，咁揀我哋酒店啦。
非常之好喺呢個答案上係啊，即係頭先都講過啦，即係可以慳到水啦，即係你譬如慳到水慳到好多，可能係啲人力物力都慳咗啦，其實質房嗰樣嘢，咁佢哋有叫運送咁樣就變咗，即係可能更加支持到，即係我哋頭先講過話啲認證，即係攞到環保啊、LEED 啊、ESG 呢啲咁嘅嘢都係，咁都非常之好嘅呢班係啊。咁好啦，第二組咯喎，第二組又即係第二個案例就講緊大概係清潔部門嘅，咁就有冇第二組人想出嚟分享下第二個同事？咁都係多啲啦，有時啲行入呢啲事可能好清楚點樣分類嘅，最後有咩叫分類下，跟住就 OK， 繼續啊！跟住如果要佢成日執嘅話咧，就將個卡點樣打張籌啦，再講翻可以執貨咁，即係嗰個係就慳翻啲錢，就係洗呢啲嘢。哦，呢個分享，係咯，有冇補充？冇啊，冇啦。都係頭先講過啦，即係話第一組講嘅就要大概係可能係俾多啲管治，即係呢樣就係啱我哋講到 ESG， 即係可能係管治方面嘅嘢咯。即係大概係點樣去話翻俾啲客知，即係我哋攞啲咩認證，咁大概佢哋可以做啲咩嘢，咁樣都係一個係啦，都係一個可能方法嚟嘅，咁樣都係一個回應嚟嘅，對於呢一題。咁好。咁我第三組有冇同事出嚟分享下？大概係你哋討論咗啲咩嘢？第三組邊個第三組嘅人嚟問？邊位？有冇人第三組嘅？第四。第三組。第三組。我哋飛。好啦，咁第四組出嚟嘅，請第四組嘅同事，如果你哋有嘅話，係啦，邊位？咁呢個黑頭粉。係啊，多啲同啲新同事 training 咧，話俾佢知慳水慳電啦，因為新入職啲同事可能未必咁清楚啦，我哋有好多環保認證。啲燈仔下邊咧貼啲紙啦，提醒啲同事咧出人要熄燈啦，跟住冷氣啊嗰啲咧要熄咗佢啦。係咯。大概都係咯，可以話到俾多啲同事知啦，譬如貼多啲海報或者喺啲員工嘅，可能喺啲同事嘅後勤區度咧，可以擺多啲關於 ESG、關於即係啱啱講個環保認證嘅一啲資料咯。咁等佢哋更加認識到呢樣嘢，咪可以自然做到即係呢啲效果啦，先講過嘅。係啊。咁第五組有個同事出嚟分享下咧，邊個係我第五嘅係講？組發展嗰度，不過可以上翻多啲出嚟啦。另外可以拍啲短片喺酒店附近嗰啲鏡頭，可以講翻出嚟生意，可以多啲客人可以自己同事都有啲小冊子啊，可以擺喺台。大概幾多？係咯，咁樣大概即係呢個認證未攞咗啦，咁樣係啦，都係大概講下，即係大概佢係會有啲咩做到啊，同埋係即係對你哋有咩影響咁咯，係啦，可能都會解解下咯，大概就。咁好啦，不如等我去做個總結先啦，即係啱都聽咗你咁多位講嘅嘢，同埋頭先你哋都聽咗我即係講咁耐啦，咁樣。咁啊3年嘅通常呢個認證，即係呢嘅認證就係維持咗3年嘅。3年後你哋都要，但係都唔係淨係話啱攞咗就得㗎，所以先講過，就係其實啱開始嘅啫喎。咁你3年後咧，可能都要續翻呢個認證㗎咯喎。咁大概係要做啲咩咧？咁我不如就要你咁多位同事出一分力啦，呢度真係。咁就定期工程部同事可能就要定期檢查下啦，有冇漏水啦？有啲位有冇啲嘢係舊失修，可能啲木啊嗰啲可能係爛晒咁咧，就要維修啦。都講咗幫一幫手。咁啊，可能餐飲部或者可能係有冇前台部嘅同事咧，就記住，即係你哋係每日可能你用所有部門應該都要㗎啦，即係都要即係收工嗰陣咧就留意下自己 office 會唔會有啲燈啊、冷氣啊，可能係電腦嗰啲熒幕啊，或者水龍頭啊。可能係啲插掣啊嗰啲啦，咁如果有咧就記得熄咗佢同埋掹咗佢啦，就唔好長着住成晚咁啦，因為都會幾好多電嘅。如果呢啲裝置你成日開住嘅話，咁同埋可能亦都會加速佢嘅老化同埋壞嘅老化一個功能嘅損耗嘅。咁啊，同埋提醒，即係所有成日都要提醒啲客人啦，佢哋要節約能源同埋用水啦，即係可能係你哋前台部嘅要幫一幫手啦，同時就
可能每個客人住就要俾張紙佢睇下，大概佢係要做啲咩嘢，即係可能係最好係節能啦，或者係用水會係勸佢哋啦咁。因為始終可能你哋聽咗我講，或者係你哋都有認識，即係，但係不過係個客人都可能係知道大概係做緊啲咩，同埋係咩係環保㗎嘛。咁所以係啦，都要再經常性地提醒下佢哋咯。咁就可能係餐飲部嘅同事都要係啦，可能都要提一提啦。咁啊，所有同事應該都會用到紙㗎啦，係咪應該咁嘅同事係咯？咁啊，盡量就雙面印啦。如果要用嘅話，就當然最好就唔好用啦，即係盡量就用可能係 iPad 啊，或者係用電話啊嗰啲咁啦，即係就用電腦嘅電子嘅一啲屏幕咁啦。就譬如可能係check in， 可能係前台部嘅就 check in 嘅客咧就俾個 iPad 佢哋做咯，就可能係填嘢咯。咁譬如餐飲部就可能係將啲 menu 嗰啲咧就轉晒做嗰啲菜單就轉晒去做電子咯，就用 iPad 咯，係啦。咁啊記住啦，即係回收嗰三色咧就藍色就係回收啦，頭先都講咗。咁啊綠色就係即係可能係廚餘嗰啲啦，咩垃圾桶即係啲分類都要記一記啦。咁啊當然係垃圾就最後考慮啦，就黑色啦，即係真係佢要去即棄要堆填區嘅，就盡量就唔好啦，就最好就係啦。咁我都係啦，會即係可能係重點，即係而家都會即係講下啲咩總結啦，即係頭先我哋講過嘅嘢。咁啊即係 LEED 就代表係即係嗰個認證啦，個能源與環境設計嘅領導能力嘅。咁啊你哋即係酒店都有即係攞咗即係 LEED 之後咧，咁就嗰個營運同埋即係點樣去維護住即係呢個認證啦，即係維持住佢3年之後可以續到牌啦。咁啊即係呢個，但係呢個成就咧就係要靠你哋努力啊，真係即係去啲政策啊，同埋所有你哋嘅管理啊要做得即係要 keep 住做得好似而家咁好，咁樣先至 OK 嘅。係啦，咁可能係今日就係咁多咯。咁啊睇下你哋有乜問題要問，可能咁啊同事可能俾5分鐘、3分鐘你思考下問題，可以隨便問我哋嘅都可以。咁我都同我同事都會可以盡量答你哋嘅。係啦係啦。有冇問題？你哋咁多位同事？好啦，咁大家或者可以你哋再圍翻個 group， 咁就2分鐘時間啦，俾大家再去最 final 去諗一諗，好唔好？咁我哋2分鐘就同大家做一個嘅最拉尾嘅一個嘅總結，好。咁大家可以分翻4個做下。咁點樣有問題啊？唔緊要，隨時啦。係啊。係呢樣嘢都要要嘅，其實咧就每個月你哋都要儲翻啲 data 嘅，即係而家開始要儲嘅嚟㗎。啱，譬如你哋幾時攞？2月到啦，應該2月中到啦，攞咗呢個認證啦，咁就每個月都要儲翻啲電啊、水費單、電費單嚟要儲啦，同埋垃圾嗰啲 audit 嗰啲都要儲啦。咪食嗰啲咩？嗰啲食物嗰啲咩廚餘嗰啲，佢都有 record。係啊，嗰啲就儲翻啦，一定要儲先至做到嘅，每個月都唔可以爭嘅都。係啦。阿 Ricky 哥不如有冇做乜事啊？有冇問題啊？不如出嚟分享下，大家分享下啦。咩？大家有冇問題？咩係 ESG 不如等 Ricky 哥講下啦。大家明白嘛？明白 Nicholas 講啲嘢嘛？明白。要問嘅喎，要問翻嘅喎。不如你講下啦 ，Ricky 哥，你睇佢講下咩係 ESG 啦，不如。ESG 梗係好啦，特別而家我哋舊年開始由4月開始房口部咪有coupon 嘅，如果客人如果唔同洗高邊嗰個係啊洗床單啦，唔使換枕頭袋啦，會有100蚊 coupon 俾翻個客人可以用，同埋可以疊加嚟用嘅。咁講真啦，大家如果喺自己屋企，你都唔會每一日換床單嘅話，我估換枕頭袋同床單。但係當然啦，你俾咗錢住酒店，咁你要有翻落享受。但係而家開始，而家好多客人都係會環保，真係根本唔需要用。譬如你住2-3晚，可能換1晚，或者係直情係好多都唔換。咁由舊年我哋酒店開始，由4月開始到而家咧，每一個月都超過可以有幾雙，唔係雙係3贏添。客人可以有coupon用啦，可以去 Outlet 用翻啲錢啦。咁公司又我哋就為咗環保ESG樣，我哋有咗貢獻啦。同埋每一個月我哋而家慳咗，淨係做房執房嗰個錢，每一個月慳超過10萬蚊。咁呢個唔係慳錢嘅問題嘅，
公司會將翻呢10萬蚊攞翻去做翻 ESG 啲嘢嘅，即係投放翻落 ESG 嘅資源度，唔係話淨係慳錢呢個 purpose， 但係因為對地球大家都幫助。當然啦，我哋你話係咪而家即刻睇到慳水？排污啊，各樣都慳咗先，因為你洗床單、洗酒樓袋一定用 chemical， 一定用水嘅 chemical 就流翻落大海。你話我哋呢代人睇唔睇到咧？咁我哋有下一代噶嘛，或者再下一代。咁呢一次係一路持續去對地球係好嘅。咁所以大家就努力下啦。咁有冇其他問題？係啊，問題要問嘅喎，咁多位同事。係啊，好。係啊。有冇其他 Michael 神？ OK， 咁影翻幅相。係啊，我哋嗱嚟最後尾咧就想影張唔該晒。